各位觀眾大家好，又嚟到我哋嘅節目啦。今日咧就我哋就唔係講一啲娛樂八卦啦，唔係時事啦，我哋講一個產品啊，好吸引啊！即係嗰日我就喺廣告咧見到有個廣告就彈咗出嚟啦，就係一個叫做安格斯牛肉脆片，係啦，呢個安格斯牛肉脆片。咁點解咁吸引咧？因為喺廣告裏面咧，佢就話係將一件完整安格斯牛肉啊，切到一片片好薄啊，真係安格斯牛肉啊，肥牛嗰啲啊，即係你平時打邊爐啊、燒肉嗰啲肥牛嗰啲咧，切到一片片風乾咗原件咁樣風乾咗安格斯牛肉，變成脆片啊，變成零食啊，即係有時我哋送下酒啊，貪得意食下啊。咁我覺得好吸引喎，因為我平時都好中意食牛嘅嚇，即係我哋呢啲係牛魔王嚟嘅，即係打邊爐啊或者燒肉咧，食好多碟牛嘅。咁而家好方便喎，如果佢真係一個安格斯嘅牛肉片啊，即係脆片啊，咁咧屋企可以隨時攞出嚟食啊，變成零食都幾好。咁我特登走去買嘅嚇，特登走去呢個零食鋪度買嘅，試下呢個安格斯牛肉片先。咁啊，所以而家大家開箱啦，咁啊睇下個味道好唔好啦。咁廣告入面梗係講到好好味啦，哇，好好味可以送酒啊，朋友有時嚟啊當零食啊咁樣。咁而家我哋真係而家開箱啦，咁啊拍俾大家睇下，究竟佢嘅實物係點樣咧嚇？實物嗱，其實咁樣攞上手就好輕嘅，一盒都一盒50幾蚊啊，59蚊，但係好輕飄飄，所以我都覺得會唔會中伏咧？咁鬼輕嗱，佢寫住咧就係50克，淨重50克，淨重嘅意思係咩咧？即係淨係得牛肉嘅重量入邊嘅咋嗱，希望佢呢個淨重係真實嘅嚇，即係淨重就係講你嗰個牛肉50克，50克其實真係好少嘅啫。咁當然啦，佢壓到咁薄咁，梗係輕啦。咁所以睇下啦，咁啊，所以就試下啦。50克嗱，一盒呢啲50幾蚊啊，50克究竟有幾多片咧入邊？嗱，廣告上面係好薄嘅，即係脆到好薄嘅，所以我哋而家打開啦，而家開箱。睇下先，我都係即係真係首次買嚟試下。嗱，如果好食咧，大家即係都可以，即係我想幫各位觀眾啊、消費者試一試先。打開咗嗱，佢個包裝好靚啊，包裝都好靚啊，銀色包，即係閃靈靈嘅個包裝。好啦，咁入邊仲有個錫紙添，哇，好靚嘅錫紙包裝。咁當然佢咁樣咧，即係等佢唔好咁潮啦。即係嗱，咁有個包裝。好啦，咁其實包裝冇意思啊，最緊要入邊有幾多片咧？第一同埋靚唔靚啦。咁一開箱睇下先，哇！拆開咗，哦，打開就已經係真係見到啲牛肉，睇下先。嗱，我哋暫時拎開佢先。但係咧，佢話可以即食㗎嚇，我哋拎開佢先。哇！仲有呢啲防潮啦，哇！真係大家近睇下。咁牛肉係感覺真係似一塊肥牛曬乾咗嘅肥牛。咁但係呢塊肥牛咧，因為安格斯牛咧，當然啦，佢個紋路都唔係話最頂級嗰啲嘅，但係都唔差。見到佢紋路，我睇下先，呢嚿嘅紋路啊，正常就一般啦。但係下一塊好似好啲，哇！呢塊好啲啦，呢塊嘅紋路咧似我哋食肥牛嗰啲咧，靚嗰啲安格斯，即係肥瘦適中。嗱，其實佢塊都好薄嘅嚇。哇！你可以睇到佢有幾薄，紙咁薄，哇都跌緊喎。但係佢咧好笑嘅喎，佢真係連嗰啲肥膏都係保留咗喺度。你見到啲肥膏都保留咗。好啦，咁事不宜遲啦，我哋試一塊先。試塊呢塊咧散散地呢塊試下先。嗱，呢塊都唔錯。大家睇到啊，呢塊都好似唔到。但係我而家手咧其實已經開始油啦。呢啲肥牛咧真係好，即係油好油啊！已經聞咗一陣牛肉味，我試下先啊。但佢唔係話好脆嘅，佢好似嚼緊豬肉乾，但係佢比豬肉乾薄啦，當然。開始感覺有啲牛味啦，第一下又未有感覺，你嚼下濕潤咗佢啊，係有牛味，係唔錯。咁你話係咪送酒嘅好嘅材料咧？都可以嘅，送酒你當有時送下酒，都有好重，都有個安格斯嗰個牛嗰個味。
咁我試下佢呢個位啦，肥膏呢個位啦，試下先。特登嚼下佢，睇下會唔會有啲香口先。咦？哇！嗰牛肉嘅油分好重啊，嗰個位。嗱，佢嘅調味咧又唔係好太多味精嘅，淡淡嘅少少鹹嘅，好淡淡。所以佢就大部分你嚼落呢，可能你嚼落覺得係冇乜淡淡地嘅。咁但係嚼落咗呢淡淡嘅嗰個調味，再加埋牛肉嗰個本身個肉味咧，咁係 O K 嘅。嗱，當然有啲人中意可能會滲多少份，因為佢真係唔係好多味精啊。我睇埋下面嗰啲先，都唔係真係冇乜味精，但係真係有安格斯嗰個牛肉嗰個味啊。嚼得下先。當零食係 O K 嘅，係啊。如果你食咧，連埋呢個油脂一齊食，應該仲正，係啊，連埋呢個油脂。咁啊，呢個50克有幾多片咧？嗱，我應該睇下，1片、2片，因為呢片咧頭先我係搣咗㗎，所以當係1片先，1片、2片、3片、4片，加埋頭先碎嗰啲，當4片半啦，4片半嘅，每一片都係咁上下大咧，一個手掌多啲，即係4.5片呢啲咁嘅手掌大咯，一盒59個幾。咁你可能好快㗎，你一次已經食晒4片啦，你可能你要買10盒8盒啦。如果你真係中意食牛肉，係啦，10盒8盒咁你先㗎，因為你可能你送酒都一下都食咗1盒啦。咁啊，如果大家都中意食牛肉啊，安格斯咧都可以啊，即係買嚟試下嚇，即係試下呢啲啊，即係除咗豬肉乾，我覺得牛肉乾都幾好，佢加埋呢個肥脂，呢個好好啊，你一定要嚼埋佢嚟食。咁啊，有興趣朋友去啲零食鋪買啦嚇，即係超市我唔知有冇零食鋪有咩759啊，咩360嗰啲有㗎啦，360呢盒我360買，絕對唔係賣廣告啊，即係唔想大家去撲嚟撲去。今日啱啱行過360係有嘅，咁所以大家有興趣啊，食呢個安格斯牛嘅，咁50零蚊 OK 啦，50零蚊同新鮮牛都差唔多價錢喎，其實諗下，新鮮牛可能50零蚊都係6、7片嘅啫，咁啊大家可以有機會試下呢隻新嘅零食OK 嘅，好，下次我哋仲有啲咩新零食啊，新嘅嘢食咧？特別啲嘅，即係出咗啲或者一啲好味嘅出奇嘅新奇嘅嘢咧，我哋再介紹啊！希望大家中意我哋嘅片。如果你中意咧，俾個 like 同埋即係分享留言share 俾你嘅朋友多謝大家，拜拜。